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係一個香港嘅幼稚園英文老師。今日我哋先講下一個英文字有兩個或者三個輔音黐埋一齊，我哋應該點樣發音呢？呢啲輔音佢哋係好朋友，我哋接住去發音就得㗎喇。例如我哋見到 BL，我哋就讀 ball。好 CL，我哋就讀 c，讀快啲就係 call，clap，FL，我哋就讀 fall，flip，flip the book，P，L，pole，please，plain，sleep，b 同 broom，snack，spoon，spoon，st，star，star。有時咧呢啲好朋友都會出現喺字尾嘅喎，例如 jump，jump，and，hand，best，best。三個好朋友黐埋一齊嘅咧，有三個係好常見嘅，就係 scr、scream、spur、spring、strong。見到呢啲輔音組合，我哋練住讀，唔使記啲乜嘢規則㗎，要簡單啲咁樣教小朋友。希望大家嘅小朋友學習愉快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下次見，拜拜。